乘搭本班航機，呢邊有雨姐為你聲音導航嘅。事隔4年呢，我又再次搭飛機啦。今次要搭12個鐘頭機去 Vancouver 嘅。咁呢一次 trip 呢，我坐底都要去1年噶啦。因為佢係長途機嘅關係呢，佢就會包2餐飛機餐啦。咁我隔離嗰2位鄰居呢，都好好人嘅，但係後面嗰位先生呢，就將啲腳趾擺咗落去我個扶手位度啊。咁我自己出聲同佢講之後，我就好驚佢會整蠱我啊。咁樣落機就跟返啲指示牌去到海關呢一邊啦。詳情我會再喺後面同大家分享嘅。咁因為我夜晚機落機呢，所以我就揾咗個地方瞓啦喺機場。我一起身呢，就上咗去3樓嗰度參觀下啦，然後落返去2樓度買咗個 Tim Hortons 早餐嘅。咁我出返嚟呢一邊呢，就可以揾到 SkyTrain 噶啦，大家可以沿住呢個方向去睇一睇啦。咁大家落機之後就可以跟住嚟行啦。臨飛之前嗰幾日已經有少少飛前抑鬱症嘅我啊，落機之後啊都係冇乜點變過啊，個心情仍然係好忐忑好抑鬱啊，有種焦躁彷徨同埋想逃避嘅感覺啊。咁嚟到呢一邊呢，大家記得喺呢部機前面就買張 Compass 卡啦，呢一張就好似香港嘅八達通嚟嘅，不過冇得買嘢，淨係可以用嚟搭交通工具嘅。懷住呢個不安忐忑嘅心啊，出到嚟啊，竟然係落雨㗎。咁我唯有冒住雨咁樣去揾返個巴士去住宿嘅地方啦。如果唔係嘅話呢，其實行大約3個字就已經去到，其實都好近嘅。咁冇辦法啦，推咗咁多行李之後，唯有喺度等巴士啦。咁其實呢架車都算好快㗎啦，坐上去呢，其實都係5分鐘左右就已經到住宿嘅地方啦。咁我一落地就擺低晒所有嘅嘢，第一件事係出去整電話卡啦。但係因為我太心急嘅關係呢，我唔理得佢係咪講英文啊。咁結果呢，我唔知道佢係有心呃我定還是係我自己聽錯。但係佢張紙呢，就個字都好似35㗎啦。咁結果出到嚟呢，其實係55蚊嘅。咁好彩加拿大啲電話 plan 呢係冇合約限制嘅，咁我就下個月轉返做其他 plan 都冇問題啦。咁由於呢，我第一日落機呢係 holiday 嚟嘅，所以呢，我係食咗白果啊。本身諗住去整 SIN 啦，結果要等到第2日啊。咁我第2日出到去呢，就整咗3個半鐘頭嘅 SIN number，之後就出嚟睇我第一間嘅住宿啦。之後呢，就返返去阿伯丁站度揾返一個 food court 去食嘢啊。呢個係我落機之後嘅第2餐啊，即係我大約30幾個鐘頭我係冇食過嘢啊。結果我係揀咗呢間四川菜，嗌咗碗酸辣粉同埋餃子嚟食嘅。喺加拿大食 food court 已經係窮人嘅恩物嚟㗎啦，雖然同香港啲味道係有啲唔同。咁講返第一間睇過嘅住宿呢，係一對香港嘅父子。其實我覺得佢哋都幾好傾，同埋幾好人嘅。但係始終我新到埗冇耐呢，我覺得都係要睇多幾間先再決定。咁時間呢，就嚟到第3日啦。咁我朝早呢，就整定啲嘢食，預備我呢2日嘅份量啦。對於一個冇公開嘅人嚟講啊，呢度出街食飯實在太貴啦。但係我又好大使咁去咗 Starbucks 度買嘢飲啊，跟住就出嚟睇第2間嘅住宿啦。結果我係俾咗訂金㗎，係一位嚟自台灣嘅姨姨。佢話佢同丈夫都會喺同一間屋度住嘅，咁就有2間房出租啦。另一間房呢係租咗俾一位台灣嘅女仔，咁我就會同佢共用一個洗手間嘅。由於呢個年代呢，700蚊包水電網煤呢實在太平啦，好多人聽到呢可能都擔心我會俾人呃啊。但係我覺得人與人之間就係信用同埋欺騙嘅遊戲。而人生呢，就係一場賭注，就好似我嚟加拿大咁，都係一場賭局，而且要睇下自己輸唔輸得起。如果抱住一副有可能被騙嘅心，根本就係 nothing to lose 啦。輾轉之下又嚟到第4日啦，咁我呢一日呢，就約咗見工嘅，係一份酒樓嘅企台工，即係侍應啦。咁我見之前呢，就嚟到 Richmond Centre 呢一個商場，上面有一個 food court 呢，就喺呢度揾嘢食啦。咁結果呢，其實我都係揀咗食 KFC 嘅。見完之後呢，其實有啲心灰意冷啦，因為佢覺得我太後生，又未做過中菜啦。咁佢就好擔心我會做得唔長啊。咁我嘅感覺呢，就打定輸數㗎啦。同時我 send 咗咁多份 CV 出去呢，淨係得呢一份肯見一見我呢。呢一個失敗感係令到我好大壓力啊。
點知劇情峰迴路轉啊！我返到住宿幾個鐘之後，佢竟然打俾我，叫我返工啊！佢肯請我啊！我第一份見嘅工，佢肯請我啊！時間嚟到第5日，咁我朝早呢就出去見一見酒樓嘅經理，佢就帶我行場同埋講解下人工之類係點啦。咁時間呢就係返10點到10點嘅，中間有落場嘅時間，包 lunch 同埋 dinner，但係要預早同廚房講一聲先會有得食。咁一開始呢就係 part time 嚟嘅，要做耐咗啲 tips 先會加上去。咁佢係唔使簽合約嘅，但係佢哋有糧單係需要報稅嘅。咁佢哋肯簽 call 嘅時數俾我呢，咁我就可以順利畢業啦。但係制服方面呢，係要自己預備嘅，咁我就出發去睇下周圍有冇得買啦。去咗 Richmond Centre 嘅 Zara、H&M 同 Uniqlo，咁佢啲恤衫西褲大約都係300幾蚊港紙一件，咁我實在冇能力買啦，唯有出去周圍睇下有冇中國貨嘅鋪頭啦。咁誤打誤撞呢，就入咗嚟列治文公眾市場啦，個感覺就好似歐洲嘅 market，又有啲似香港嘅街市，個感覺就一啲都唔陌生㗎啦。上面就有好多三餸飯、台灣菜、四川菜，乜都有啲嘅。咁我嗌咗碗酸辣粉呢，就當係慶祝我終於都有工開啦，加埋杯嘢飲呢，差唔多成19蚊加紙㗎。呢一邊呢啲消費真係好高啊，人工就大約得2000幾蚊左右。咁我出返嚟呢，就向住 Walmart 嘅方向行啦，行咗大約1個鐘左右，沿路嘅風景呢都係感受到地大物博。咁呢邊呢，好多都係一個 area 裏面包埋個 car park，然後有幾間生活上嘅鋪頭，例如餐廳、超市、診所等等嘅一個社區咯。行咗1個鐘，終於都到 Walmart 啦。咁佢係一間百貨公司嚟嘅，咁裏面呢，有超市基本嘅食物、飲品、日用品之外呢，仲有電器、衫褲鞋、玩具、單車都有啊。咁我嚟呢一度嘅目的呢，就係恤衫、西褲、皮鞋同埋條呔啊。咁我睇過有牌子嘅鋪頭之後呢，我已經諗都唔諗，覺得呢一度好平啦。咁圍返呢，大約港紙600蚊左右就買齊咗啦。嚟到尾聲呢，我想講一講做 YouTube 剪片真係一啲都唔容易啊。我理想中係拎咗個 camera 邊行邊講自拍嘅 vlog 啦，但係結果出到嚟呢，就係將所有嘅素材整合，然後再加旁白。咁根據過往旅行嘅經驗啦，我好似都仲未有太大嘅進步，同以前一樣自拍緊嘅時候唔知喺度講緊啲乜嘢。而呢一種形式嘅片呢，我相信我抄翻以前嘅片都可以做整合整到出嚟。我除咗出去見工揾住宿之外，其餘嘅時間都用晒嚟剪片啊！呢一件事呢係非常之消耗時間。我知道呢一條片可能有好多位都做得唔係咁好啦。希望大家都可以多多包涵啦。同時，我對於自拍 vlog 形式嘅 YouTube 呢，我都係抱持希望嘅。未來我應該有1年半嘅時間，我會留喺 Vancouver 嘅。到時希望可以拍到呢邊嘅旅遊景點俾大家睇啦。最後希望大家可以開 CC 字幕啦。我知道呢樣嘢應該要擺喺前面講，但係我唔記得咗啊。我諗我自己如果要加埋字幕嘅話呢，應該要下世先可以出到片啊，所以希望大家可以多多包涵啦，同埋記得 CLS 同埋 subscribe 啦，多謝大家。